準備好啦。好，嚟，寶哥，今日煮啲咩？今日嗱，煮個我哋廣東菜、香港菜啊，經典嘅咕嚕肉。嚟，你睇下。哇！呢啊！呢度啲配料，嗱呢度咧已經好簡單嘅啲家庭版嘅啦。如果你簡化咗嘅，簡化咗啦。如果好似我哋啲鋪頭咩五醋五糖咧，仲更加複雜。所以我哋今日咧都係整一個家庭版嘅。好，我哋首先介紹個材料先。好啊。嗱，咕嚕肉咧咁啊通常咧都可以俾梅肉，係或者嗰啲五花腩都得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揀嗰啲梅肉啦，咁樣咯。呢度幾多度啊？呢度咧12度。OK。咁啊足夠噶啦，4至5個人啲份量嚇。跟住咧再介紹呢啲呢個知啦，成個炸彈你知唔知啊？呢個鳳梨。係啦，冇錯。辣椒用唔晒嘅，咁啊一隻到啦。咁啊西椒啦。係。咁啊葱啦。係。咁啊而家首先介紹埋呢啲醬汁嗰啲嘢先。好。呢個咧米醋。係。米醋呢度約莫2兩度啦。係。呢度茄汁，茄汁咧就3兩嘅。糖就2兩砂糖。呢個梅子就即係剁樣咗啦。係。梅子就1匙羹仔到啦，呢隻匙羹仔。一茶匙咯。係啦，一茶匙到啦，呢匙。如果你唔想酸嘅，你咪少啲咯。咁啊山楂。係。山楂如果你喺屋企咧，如果有冇啲細桶嗰啲咧，一桶嗰啲咧，你可以俾嗰隻都得。小朋友食嗰啲係咪？係啦，即係山楂餅嗰啲咧，用嗰隻都得，一桶都得㗎。即係呢啲咁嘅份量，一桶都得㗎啦。咁啊呢個麥芽糖，麥芽糖約莫係2兩度啦。咁啊匙羹咧2匙羹到。咁啊呢個桔汁都係1匙羹。咁啊呢個 OK 汁2匙羹，即係2湯羹嗰隻咧。呢個片糖咧少少得噶啦，你一片咧1/3都得啦，咁咯。明白。嗱，依家我首先咧介紹個茄汁點解會多啲咧？因為茄汁多啲咧，你個色澤靚啲嘛，唔使就溝啲即係嗰啲我哋之前咪講過紅菜頭嘅。咁啊依家唔使紅菜頭啦，我哋就喺屋企簡簡單單俾多少少茄汁，就個色撞出嚟咧就靚啲嘅。點解話選擇會砂糖咧？如果你喺屋企想做餐廳啲效果出嚟咧，白絲咧。你又俾砂糖，本來咧傳統嗰啲咧，通常咧啲人咧就會俾片糖嘅，片糖麥芽糖，咁樣嘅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咧咪話有啲人咪喺出邊話好興嘅，話點嘅白絲又點嘅咩？咁啊，依家你咪試下咯。如果有啲心機嚟講咧，都可以拔到絲嘅，即係加咗啲砂糖落去嚇。嗱，我西椒切咗啲西椒先，好，西椒就用冇1/3都夠啦。咕嚕肉算唔算難做啊？我成日聽嗰啲人留言話咧，即係話咧，阿寶哥冇難度嘅。不過嚟講，啲人就係話我其實都有難度嘅，唔係話冇難度嘅，係咪先？好，我切埋呢啲嘢先，葱少少，葱都係辣少少啫，咁啊夠啦。咁要啲葱頭咯，係葱頭嗰度。咁啊呢啲番茄你咪搣咗佢咯。冇都冇所謂。冇都冇所謂，即係冇都冇所謂喎。只不過嚟講，依家我又覺得呢啲咁嘅整靚啲俾大家睇。有機番茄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咪呢個切埋呢啲喎，你可以一開4啦，咁啦，可以唔批都得。整菠蘿嗰時咧，你可攞啲鹽啊，攞啲鹽啊，或者礦泉水都好，你嗰啲凍滾水都好啦，即係俾少少凍滾水跟住你用把匙羹咧攪啲鹽佢先，轉頭啲菠蘿出嚟咧都幾好味噶啦，咁啊通常咁樣一開2都得，
嗱呢個心咧，如果你唔要咧，可以唔要嘅呢個心，佢比較韌啲嘅，咁樣批咗佢。嗱，你中意咁樣切又得，即係咁樣切，甚至乎你除嗰啲紋切呢啲紋，啊，又得，係啦。我哋搞掂咗啲梅肉先，一樣啦，鹽同埋生粉，鹽係好少啫，一茶匙得啦，生粉1湯羹到，啊，咁啊捽下佢先，嚟嗱咁啊，我哋切咗佢先嚇。嗱你呢度咧順住啲順住啲紋嚟切，佢呢個有筋有紋㗎，嗱咁樣。我反而中意食嗰啲咧，中意食嗰啲呢啲有筋膜嗰啲喎。你邊咁講啊？呢啲長個頭喺裏面一開熱咯。啊？點解你唔用花肉嘅？梅肉咧就腍啲嘅，係五花腩咧就半回瘦嘅，係冇所謂嘅。我覺得你自己中意啫嘛。你可以咩㗎？你可以落嗰啲五花腩都得㗎，係咪先？咁啊梅肉又腍啲咯，腍滑啲咯。嗱，我哋咁樣切咗先。好。咁啊切咗三角形咁都得，冇咁大嚿，三角形啊。咁啊或者咁樣啊咁樣。咕嚕肉啊，個個做法都唔同。唔係，咕嚕肉咧通常俾梅肉嘅，係咪先？你可以俾五花腩嘅。我見過人哋攞肉片去捲㗎。哦，佢嗰啲係嗰啲腩片嚟捲。係啊，捲住都有嘅。有。即係有啲人咧就捲到個咩噶嘛，菠蘿入去啊嘛。係啦。你想佢鬆化啲嘅，再嚟輕輕你咁樣打一揼佢。係。嚇，輕輕你打一揼佢，咁樣前後打一揼噶啦。嚇。即係生炒骨先落洋葱嘅。可以咁樣講，可以咁樣理解。你可以落嘅，冇所謂嘅。我成日以為咕嚕肉都有落洋葱。唔係，你可以落。世事無絕對嘅，你只要你自己中意得啦。係啊。我哋洗乾淨啲梅肉係咪？拍咗洗乾淨，你可以咧揾啲索油紙索一索佢。好。廚房紙又好咩都好嚇，自己索一索啲水先。或者你撳乾佢，你或者你唔中意嘅，你唔中意啲廚房紙嘅，係啊，你可以揾隻手撳乾佢都得。我哋可以加少少落去。少少底味啫，少少鹽得噶啦。係啊，少少啫嚇。糖咧俾多鹽咧少少，生抽少少嚇，俾啲嗰啲美極係少少得啦，唔使入太多。你中意嘅可以落少啲胡椒粉，少少啫，輕微啊，胡椒粉輕微。跟住打啲蛋落去啊，落幾多度？少少啫，唔使太多。半隻咯，都唔需要去到半隻嘅1/3咯，1/3到啦。啊，嗱，我哋首先燒滾咗啲油先，係啊，準備開始炸。好，我哋炸咗呢啲嘢先，你試下啲油溫得唔得？嗱，咁樣啦，啊，嗱，爭少少，仲可以慢少少先，啊，嗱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嘅，喂 Johnny，你想呢啲咧快脆嘅，同埋靚正嘅，係色澤靚正啲嘅，你可以咩嘅？拉埋油佢，係啦，順手可以拉埋油嘅，有咁樣嚇。嗱咁樣，啊落埋葱都得。好，咁樣，輕輕你炸一炸佢。咁你又可以試一試啲油溫，睇下幾慢唔慢。炸佢啊十零20秒得㗎。啊，擺度。嗱，依家咧，我哋首先到咩嘅？撈勻佢先。齋生粉，淨係生粉啫。啊，當佢油溫咧升高咗之後咧，我哋先開始上。如果唔係咧，一陣咧佢會黐埋咗，好似一粒粒起釘咁。如果塞個頭啊，係啊。如果用平時你教炸椒鹽鮮魷嗰啲咧，咩三合粉咧，可以冇問題㗎，都得嘅，都得嘅。不過嚟講，你睇下你自己咯，係咪先？你個要求啊，逐啲擺落去先。有啲咩唔同咧？如果用嗰隻？呢隻簡單嘛，你我唔使煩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睇下你做個效果係需要啲咩啊嘛。不過出嚟效果脆喎，呢個都 OK 嘅。嗱咁樣，你掗一掗佢咁樣，係啊。咁跟住咧，你燉一燉佢，冇太過厚。嗱，如果甚至乎咧，你趕時間嘅，撈過去啊咁樣，撈勻佢啊咁樣。
我仲以為你會教整個脆漿添。唔係你因為點解咧？你屋企人咧，即係點樣咧？唔使太過複雜，簡單咁係啊，係嘛？仲有效果出嚟咧。嗱，你首先試下呢啲咁樣嗱，咁啊 OK 嘅啦，咁啊油溫得噶啦嚇。等佢跟住開始慢慢落，逐個落。不過你落嗰時自己小心啲，驚啲油會彈啫。嗱，依家你輕輕地咧，用個鑊鏟兜下佢。嗱，依家你睇下，嗱，啲後果出嚟，咁啦。係。最緊要你落嗰時咧，油溫咧一定要80度。如果你凍油落，唔係話唔得，你啲即係啲肉啊，冇依家出嚟嘅後果咪好似腍白白咁樣咯。係。因為佢索晒啲油落去啊。嚇！咁你依家你震個羊膜幾分鐘到先？好啊！即係你呢個油咩喎？冇太過猛火喎嚇！太過猛火度咧，你一陣咧，佢可能你色咧比較咧搶色啊，深色嗰頭咧出嚟嘅後果唔靚。明白嚇！開頭咧油溫猛少少落完之後咧，再閂細少少火啊，震一震佢先。哦，係喎，喂，出嚟，我哋呢家山楂咧切咗佢先。即係如果咧，好似我咁咧純熟啲咧，你就搭埋一齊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可以一塊一塊。可唔可以攞個錘中碎佢嘅？可以，不過你要嗰啲山楂要乾嗰隻咯。即係有時咧驚佢咧擺得耐會塞噶嘛。嗯。即係因為山楂始終都係咧冇咁乾身啊嘛。如果你唔嫌麻煩咧，你可以攪咗都得噶。嗯。攞攪布嗱咁樣咯。咁樣咧，佢剁溶咗之後咧，佢容易即係容易溶啊！煮嗰時啊，唔使一陣咧一粒粒咁樣。差唔多啦，出嚟嗱。如果你冇信心嘅，你可以用把鉸剪咧剪佢，即係睇下佢熟唔熟。係，通常都熟噶啦。嗱，見到？嗱，呢一熟啦，熟咗啦，熟咗啦。嚇 ，OK，咁你將個油溫升高佢先。即係撈起佢先，嗱，將個油溫升高佢先嚇，咁啊再炸一次咧，佢會令到佢咧表面脆啲嘅，佢咧嗰個咧皮咧會脆啲嘅，啊咁啊差唔多啦，一攞埋呢啲落去，我哋呢啲咧叫做再炸多次，嚇，係啦咁樣啦。跟住咧，你啲油溫嗰啲火要升高嘅咯喎，開最大火，逼佢啲油出嚟先，即係逼佢入邊啲油啊，多餘啲油出嚟咧，冇一陣食落去咧，好似腍，即係好似點樣咧，好漏嗰種感覺啊！讓我呢個動作咧嚇幾廿秒都得噶啦嚇 ，OK 啦，好，撈起佢啦，我哋。寶哥平時餐廳做個生炒骨都好食嘅，大家中意食咕嚕肉啊、生炒骨呢啲都可以過嚟試下㗎。好，有。你生炒骨幾錢一份啊？新鮮嗰啲排骨嚟嘅，嗰啲148。148。啊。你呢度唔一定要食嗰啲招牌嘢，佢嗰啲生炒骨都正。嗱，依家咧，我哋首先咧，菠蘿啊、番茄咧，或者呢啲咧，你冇炸咧，輕輕咧用個少少鹽，係嚇，少少鹽，少少啫。啲青椒唔係炸過咩？炸過，不過如果我話佢我哋各位啲屋企啲老友記啊，如果佢唔中意炸，哎呀，炸完之後又辣辣又點？佢唔中意嘅，你可以一樣噶，好似菠蘿咁樣嚇，嗱，攞啲鹽落去，撒一撒佢，我哋俗稱叫咧嚇，邊一邊佢嚇。跟住落埋呢啲，係啊，即係佢冇炸過啊，係啦，咁樣啊，亦都落我哋依家有啲番茄仔嘛，有機嘅番茄仔擺啲落去咯，啊嗱，水滾倒起佢，嗱 OK 啦嚇，倒起佢，嗱個效果就係呢啲咁樣，嗱我哋依家開始打汁係咪？可以落少少油。嚇，少少油落去嚇，醋係呢個汕頭米醋嚟嘅，我哋嚇落埋呢個山楂，
冇啊，普通白醋都得㗎。冇啊，普通白醋都得㗎。不過嚟講，你自己因住個酸度啊咁樣煮溶佢，煮溶佢先，落埋呢個片糖啦。嗯。個甜味咧，甜味啊，你自己因啊。你唔中意咁甜咧，你可以攞一半都得啊。嗯。咁啊嚇，嗱咁樣，即咁樣就又得啊。生粉少少得啦，開水得啦，匙羹仔啊，落少少落去得。少少得噶啦嚇，嗱呢個係臨尾收汁用，臨尾俾少少啫，即係等佢掛過嗰時咧掛好啲咁樣，跟住咧你可以加埋落去，啊，加埋啲糖，啊，茄汁，咁你依家落之前咧，你驚你咧動作唔夠佢快咧，咪熄咗火先咯，OK 汁。桔汁啊，落埋桔汁啊，梅子蓉啊，呢啲匙羹得啦嚇。咁啊視乎你自己個酸味咯，跟住咧你攪勻咗先再開，跟住咧麥芽糖啊嗱，再嚟你麥芽糖咧，你可以因你自己味道喎，煮溶咗你先再試。如果酸咗點啊？加糖。酸咗咪加多少少麥芽糖咯。嗯。如果你自己認為啱嘅。咁你咧可以砂糖嗰度咧可以減輕啲啦，咁你可以咁樣噶嘛，你自己可以試下。嗱，依家唔夠甜，佢唔夠甜，呢個麥芽糖個匙羹2匙羹啦。好似出去睇冇見人哋落麥芽糖。有，一定有。咁而家就即係麥芽糖咧，我哋就落呢隻。不過你整麥芽糖嗰時咧，一定要濕水，揾啲清水啊，咁佢唔會黐手噶啦。嗱，呢個又係巧妙嚟㗎嚇。係，咁而家大火搞到佢。唔係，搞溶咗啦！依家嗱，嚟你再試下。依家嗰個味道咧，大致上可以接受啦呢日。係咪啊？依家大致上啲味道可以接受啦呢日。好正。係啦，你而家落少少啫，唔使太多。係。冇太多喎嚇。其實唔係大火收佢就會乾黐嘅咩？唔係。你聽我講完先。好嗱，依家咧你落多一湯羹到啲油落去，跟住開始開大火。嗱，你屋企一較好咗啦嘛，就咁讓個鑊撐好，炒好到好，一路推到起筋，推到佢起漿，咁樣你做出嚟呢個效果咧就有拉絲嗰種感覺。嗱，咁樣推，即係如果你想拉絲嘅，再推，推到佢有少少漿啦，係啦，冇錯。唔係，佢，你見到呢啲嗱，見到啊？即係側邊。係啦。嗱，依家差唔多啦喎，差唔多啦喎，係。嗱，咁樣，好啦，輕微，俾少少油，你想佢靚仔嘅，俾多少少。令佢靚啲，好嗱，而家倒埋呢個，咁你兜勻咗先，閂咗火兜勻佢先，咁你呢個就可以熄火咯喎，兜勻佢骨頭先。哇！我隻眼啊！嗱，你又落埋呢個，係，搞掂，厲害。嗱，你見唔見到拉絲啊？嗱，我哋仲可以拉絲喎，其實你明唔明意思啊？即係只不過呢個鑊咧溫度唔夠喎。天堂，你頭先落咗半塊嘛？唔係三分一就一半。係啦，即係1/6咯。係啦。係呢個最多人期待嘅咕嚕肉。你覺得點啊？呢個賣相靚。嗱，呢個純天然嘅喎，我連我椰菜頭，即係紅菜頭都冇落喎。呢個最多人留言㗎啦，真係家庭版嘅咕嚕肉完成啦。係啊，大家記得點翻個 like 俾阿寶哥支持一下我哋呢個頻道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家庭版嘅菠蘿咕嚕肉。黐住咗一張。哦，係。
嗱，我試一試，嗯，俾大家望一望先，睇下係點先。好哥嘅咕嚕肉，都脆喎，脆 OK 喎，脆。係啊，你開頭咧做得好嚟講咧，功夫做得好咧係脆嘅。係啊 OK 喎，OK 嘛？OK 嚟啦。 ，OK 喎，我冇諗到生粉都 OK 喎，淨係。唔係，你唔好以為生粉唔得，生粉都脆㗎。你哋好啊？得我得。係啊，你計埋個菠蘿食啊，好正。哇，係啊，有啲筋嘅好食，嗰啲。係，所以話你成日都唔信人講嘅嘢。我唔信啊。係啊，你要識我問下，等你有嘢講嘛。哦我唔問你嘅時候，你又乜都話冇所謂。